啦，今日咧就 AI 解困就，如果你话最震撼世界嘅大新闻咧，我觉得 AM 730都攞得中嘅。系吓，诶 AM 730好中意做国际新闻嘅。咁啊呢边即系佢今日 A 1就系一个银联集团嘅广告啦，同、都市啊，情报咧就全部一样嘅。不过咧开出嚟咧个个都唔一样。咁啊，《都市日报》咧就做国际新闻咧，就叫做七分钟被盗十五件珍品。咁啊，大家都睇到呢三件系珍贵之中嘅最珍贵啦。暹罗国王十九世纪复制嘅皇冠送俾做纪念品嘅。咁啊，讲紧咧呢一个枫丹白露宫。被人爆咗嚇？點解叫枫丹白露宮咧？其實就叫 Château de Fontainebleau， 佢而家温泉咁樣。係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噴泉啦 ，fountain 啦。咁啊，音譯就枫丹白露宮啦 ，Château 即係宮啦。咁個中國館有幾件清朝啊嘅，同埋呢一個西藏嘅金曼陀羅啊，呢個係。咁佢哋譯做金曼澤，其實就係嗰啲擺喺廟宇入面或者轉嗰啲嗰啲重要嘅聖物啦，可以話係聖物啦。咁啊，俾人哋七分鐘之內偷曬，仲有喺法國呢啲咧，即係由解困角度睇就好簡單嘅啫，快啲破案。無論你係黑市啊，定係即係鬥翻出嚟啊咁。但係另一個角度咧，就係對電影業界嚟講咧，呢個好題材。嚇，絕對好題材。係啊，咁我就覺得咧，不如就內地快啲揾個製片。係。拍翻佢啦，拍翻佢之後，然之後就中國公安破案咧，咁冇咁傷啊，成件事賺翻個剩餘價啊，賺翻冇咁傷咯，係咪？真係咁而家就真係大鑊啲咯，佢拍翻到達文新聞版另一套咁樣咯，係呢度法國同埋神偷咧，成件事係好夾啊，成件事。法國注定有神偷啊，因為你有嘢偷先有神偷噶嘛。咁啊，另外咧，琴日情報同埋《都市日報》咧。都各自有自己的頭版新聞啦，譬如《都市日報》琴日好恐怖嘅新聞嘅，就講咧即係呢個禽流感殺到埋身。今日咧其實都係講同死有關嘅，就係你死之前咧一定要去嘅地方。香港排第七喎，佢話台北排第一咧。唔係，如果你承認香港排第七好開心嘅話，咁你要諗下台北點解排第一啦。咁我哋。喂，呢啲嗱，我覺得你係呢個係美國嘅社交新聞網站 BuzzFeed。系啊，咁我哋解困嘅角度就係你嘗試理解佢點解咁排法啦，係嘛？台北啊排第一啦，第二位咧就係拉脱維亞李加，拉脱維亞嘅李加，第三位咧就係布魯塞爾，咁我知道李加都有香港人去嘅，咁然之後第四位咧就係 Vancouver 温哥華，咁第五位咧就係愛爾蘭嘅 Dublin 都柏林。我哋先睇下先啦，點解第一位係台北呢、第二位是呢一個李家，第三位先到布魯塞爾咧。嗱、你咁樣去諗咧，容易啲諗嘅。即係頭三名，其實有啲咩嘢俾你睇呢？其實我唔明啊，調翻轉，我諗下諗下，其實我睇今日我都唔係好明。係，因為如果你話一生人要去嘅、即係頭先，譬如頭先俾人偷嘅嘢，法國巴黎咁先算。咁我斷估我一生都會想去巴黎多過去。我覺得佢嘅諗法咧就係你比較。如果你一生人一定要去嘅，你可以短時間裏面可以涉獵好多嘢。OK， 我即係都係大容量嚟嘅，叫做大兜亂。OK， 咁台北算係，台北係大兜亂。係，你有啲你以為係美國嘢，又唔係美國嘢。即係譬如你話101大樓嗰個設計咧，係一棟大樓加埋塔，再加埋同湖滴漏嗰種咁嘅。我覺得燭台啊，即係嗰啲佛寺嘅燭台。係啊，燭台同埋，但係其實佢同湖滴漏嚟噶嘛，一路滴漏嚟噶嘛。咁你再加埋嗰啲廟宇，好傳統嘅中國人，繁體字，好多大陸人入去，好多廣東人，係，亦都有外國人。但係人樓就好高喎、啊，係啦。然之後台北人裏面咧，有啲英文又好差，有啲講台南話，有啲係山地人。咁你喺好短時間一個好細嘅地方咧，一次過接觸好多嘢，你可以一次過接觸好多嘢。即係好濃味啊！嗰樣嘢。OK。咁其實李家都係咁嘅，拉脱維亞咧又係即係亂到七彩。拉脱維亞呢四個字你一字，嗰、那個國家即係動盪到七彩。咁所以李家又係有好多嗰啲唔同時期嘅建築嘅。咁第三位布魯塞爾咧，其實都係，即係如果你講成個西歐啲人走去聚埋一齊咧，其實 Brussels 係好多嘅，同埋好多官員啊咁樣。
所以佢又冇瑞士咁即係好湖光山色，係啊，湖光山色，即係佢樣樣都有啲咯。咁、但係你話係咪咁啊？代表真係我去旅行嘅地方咧？咁唔係，即係佢而家我諗佢係講，喂，你都翻一個禮拜命嘅喎。又係點又係，即係唔好食單尾啦，打邊爐啦，佢係啦。咁你話係咪？你話係咪好食？其實就唔係嘅，係咪？即係你食呢一個牛扒咁。咁你唔會攞塊牛扒嚟打邊爐噶嘛？一般情況，而家成塊腿牛扒七成，而家係咁。我嘅理解係呢一樣嘢咯。我又咁要放嗱，因為你諗下第四位温哥華都係乜嘢都有嘅，係英法美乜英法美台灣人、大陸人、香港嘅人啊，隨時愛斯基摩人你都撞到噶嘛，印第安人又有噶嘛，係咪？咁又即係乜都有，佢咩都唔係乜嘢。日本人都好多噶温哥華。吃好多壽司噶都，加州人都好多噶，所以第四位呢個啦，嗱咁嘅路睇，都柏林都係嘅。哦，係啊，係咪？即係都柏林Dubliners 嗰本書都係噶嘛。好啦，咁啊去到仲未講到香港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哋繼續今日攞住呢份《都市日報》賺曬今日，就喺度拆解點解會咁。嗱，土耳其伊斯坦堡明啦，呢個我就係咪？係你完全係呢一個君士坦丁堡變伊斯坦堡，即係基督教同回教一次過睇曬啦，一次過睇曬係咪？咁啊。另外地震完之後爛咗嘅天災點樣復修嘅全部睇曬，咁然之後第七位先到香港咯，即係唔夠怪啊。跟住 New York 咯，嗱你上翻啦 ，New York 香港第七 ，New York 第八，悉尼第九，里約熱內盧第十。嗱咁你就開始覺得七八九十真係，哦呢啲叫 well mix， 係，但係就未至於好怪。台灣你台北你覺得怪啊怪 mix。啊！李家你覺得是怪 mix 啊？即哇，東西歐乜都即係有乜都撈埋一齊咁，所以就要臨死去一鑊就搞掂啦。係啦，即係咁啊！如果你去曬呢度，差唔多成個地球所有文化都可以見曬一次咁就係噶啦。人種你又見得多啦，同埋咁，所以呢個解到困啦，係咪？解到困好咁啊！再睇埋情報，今日台灣新聞啦。今日份份免費報章都唔一樣，開嚟見我哋咧就係講緊嘉湖業主劈價。真是天水圍喎，係啊，啊嘉湖山莊五萬幾萬啊，咁點解要咁快賣呢？因為開始擔心啦，係跌咧，其實永遠都係熬底熬得好快，升個心紅咧，一路升一路驚噶，啊甚至乎有啲人咧買樓咧，即係買唔慣嗰啲咧，即係開個好高嘅價咧，硬係覺得你呃咗人咁樣嘅，係啊，即係有種虛嘅，但係跌價係直情係寒啊。但係問題，如果嘉湖山莊買一組啊，真係大有減價空間。唔係，咁我諗佢情報擸出嘉湖山莊咧，就係講緊話，即係有乜理由天水圍都咁貴咯？係，即係如果要跌，梗係由最邊陲一路跌落嚟啊嘛。係，即係而家你是、啊、你而家最外圍都好貴啊嘛。係啊，咁如果你根據翻嗰個即係所謂 urban economics 啊，都市經濟學，其實就喺外圍第一波跌先咯。咁佢而家就係諗緊會唔會就係呢一個開始啦？由呢個開始啦，咁所以即刻砸砸啦。就嘉湖山莊跌咗落去先啦。另外今日講開珍品同埋即係怪嘢咧，都仲有一單即係都可以話係珍品同埋怪嘢嘅，就係五大武器挑戰警方，都唔知道算唔算珍品啊！真係警方咧，琴日咧就搜咗好多各類型嘅即係元朗特品水客，佢哋而家叫做我成日聽，我成日擔心啲人咧咬字唔清楚。我今天聽過一個報道，我不講呢個台元朗玩水客，OK 喎、啊，即係其實是反啊嘛，係好好反啊，個同埋好好玩係一樣咁用噶嘛，喺南新圍玩咯、啊，如果係咁樣。元朗玩水客可以有兩個解讀嘅，第一元朗區玩啲水貨客，另外咧就係喺元朗區玩水上活動嘅旅客，咁所以係唔緊要啦。唔好玩啦！我哋今日有啲武器都幾危險啊！同大家講一講，辣油噴劑，啲人話，切咁都係辣椒油啫咁，但第二係易燃液體喎，仿製警棍、衝擊手套同埋洗衣機蓋嘅盾牌。我覺得洗衣機蓋盾牌咧，我唔知道你琴日有冇留意呢、這、一個即係警務人員將呢個洗衣機蓋盾牌攞出嚟嘅時候咧，展示嘅時候咧。是未搣個能源標籤，嗰個人嗰個能源標籤都跌翻喺度，唔係嗰個係防，可能係跌翻就係防力標籤。點會啊？點解？所以我呢個五級嘅，好奇離啊！所以成件事，不過
你見到咧都係想搞事㗎啦。如果擺得熱液體落去，都係好擔心嘅。另外咧，今日你話講緊奇珍咧，仲有今日《蘋果日報》嘅奇珍啦，懶猴少女 FB 兜客非法賣懶猴。我開頭一路以為係過年新聞嚟，係我都係今朝非法賣懶啊。係啊，點樣賣懶猴咧？咁懶猴就係呢只馬騮啦。係啊，係啊，係。咁就點解叫做懶猴咧？其實就冇解嘅。嗯。其實等於樹奶咁樣嘅啫，哦，即係佢，即係都係懶咯，即係懶咯，因為好中意爬啊，啲人覺得佢爬隻手好得意，但係佢，我哋就話係咪都會爬噶啦，係啦，你就當樹枝咁樣爬啫，佢都係咯，咁所以有毒嘅呢只，最危險就係有毒啦，即係你唔好睇佢個樣 ，Q 啊，生得 Q 嚇，其實係好毒嘅，咁所以喺度都個解困答案就係非法買嘢，你都係中，你都係中招噶啦嚇，咁同埋就。唔好以為冇毒咯，即係所以呢個都係好危險嘅。其實你話啲奇珍咧，好多時候越奇嘅嘢咧越毒嘅，唔係點解咁奇嘅？係啊，如果唔係都唔會咁奇啦，好啦，咁另外仲有一樣嘢咧，今日咧就都同大家講講咧，就係金管局出招之後咧，咁啊另外就輪到呢一個財爺都出招啦。未來基金。昨日咧就宣布啦，2200亿打底，財政盈餘咧就大概注資1/3至1/4落去，嗯、即係撥埋啲錢。總之咧就等你可以有多啲方式嘅投資。昨、日我訪問阿陳家強局長嘅時候咧，佢就話其實當你個本金大到呢個份額嘅時候咧，咁你就可以多啲唔同嘅嘢買啦。因為你買咩都會升，好開好啦。唔係，你可以睇啲再長線啲嘅，即係其實未來基金咧。嗰、那個未來基金就唔係淨係話我留翻啲錢俾你將來用咁簡單，而係佢話可以再買啲長線，甚至乎超長線嘅投資產品，咁就去即係再將你個 portfolio 咧就拉闊啲嚇。咁我覺得呢個你要去俾幾千億落去，你點都要咁講嘅。你點都要咁講嘅。但呢句説話好有保障性噶嘛，因為任何投資基本上你放無限長。都應該冇乜事啊！咁我唔知道最終會係點樣啦，甚至乎係你買咗啲咁長嘅，係咪短期你會買翻啲可以波動性大啲嘅咧？即係佢琴日淨係講咗長嗰段啊嘛，就冇同你講咁短期你會唔會 adjust 先咁？咁如果你短期唔會 adjust， 其實就咁樣都長。除咗係純粹係穩陣之外，冇乜嘢咯，冇乜嘢嘅咯喎。咁呢個我諗。其中一個啦，但係實際嘅效果就係，就算有普選之後咧，都冇咁容易咧，就攞曬啲錢嚟派嘅，鎖死啲錢。解困角度，好啦，咁你見而家仲有一樣嘢都係鎖死咗咧，就是、個立法會啊。咁於是乎咧，就創新及科技局咧，請顧問啊，就請顧問。其實咧，就呢位楊偉雄咧，做緊理工大學嘅副校長嘅時候咧，都一路係話佢會做創新及科技局嘅局長噶啦、不過就。遲遲都未搞掂啊！創新及科技局啦，咁我覺得而家如果啲人話咩特首唔守規矩啊，點點點啊咁，咁我覺得我唔同你拗當係啦。而家幾時成個政壇有人守過規矩？泛民又唔係好守規矩，你諗下泛民不嬲唔係好守規矩啦，而家係集體唔守規矩，叫不合作運動啦。建制好守規矩啊？以前啲建制係咁嘅咩？以前啲建制都唔係咁啊，所以而家咧，大家好似咧一齊唔守規矩。咁於是乎咧，個解困答案第一樣嘢嘅啫，就係你的而且確要成班人咧重新定立嗰啲新嘅規矩。嗯，因為呢種大家都冇規矩嘅狀態咧，喺政治上咧唔可能維持得太耐嘅，因為唔知點討論落去啲嘢。係啊，所以你最終咧都係要等，即係呢班人坐低開始重新寫嗰啲規矩，這個、呢一個咧先至係真正嘅答案啦。